坐喺個廳度睇電視都可以直望個山景，幾靚啊！超靚啊！芳芳好中意呢啲有景嘅樓。今日咧，我同阿武哥嚟到咗我哋萬達商圈嘅第3集啦喎。呢度咧叫做朗斯綠園。咁芳芳而家咧先介紹下呢個朗斯綠園嘅規模先。總共咧係有7座嘅，因為佢樓宇分佈咧係冇4座嘅。而家咧新加推咗個產品咧係3座，可以直望到個山景嘅。分別係02號單位97平方嘅雙龍普珠間隔，仲有一個咧係111平方嘅4房。Hello， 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自家兄弟嘅主持芳芳。今日咧，我同阿武哥嚟到咗我哋萬達商圈嘅第3集啦喎。呢度咧叫做朗斯綠園。嗱，咁芳芳而家咧先介紹下呢個朗斯綠園嘅規模先。咁首先呢個屋苑咧佔地有28000平方嘅，建築面積有139000平方，總共咧係有7座嘅，因為佢樓宇分佈咧係冇4座嘅。咁而家咧新加推咗個產品咧係3座，可以直望到個山景嘅。分別係02號單位97平方嘅雙龍普珠間隔，仲有一個咧係111平方嘅4房。咁個價格分佈咧係越大單位越貴嘅，大單位每個平方咧會貴過97平方500蚊嘅。嗱，咁芳芳而家咧先同觀眾朋友介紹下我哋呢度周圍嘅一個交通規位嘅情況先，跟住鏡頭過嚟。咁我哋現時所在咧就位於呢個藍色嘅 logo 呢個位置朗斯綠園。咁大亞灣佢嘅一個路線咧，主要係分佈為4條打橫嘅，跟住有10條係打直嘅。即係龍海1路至龍海3路，龍山1路咧至龍山10路。咁龍海1路呢條路咧係可以直通到嗰個沙田站嘅。石化大道以下咧，呢度主要係以產業區為主嘅。咁龍海3路呢度咧都好熱鬧嘅，因為呢度有比亞迪呢個公司喺度。增加咗好多人流，所以咧佢嗰度商業都好旺。咁芳芳之前咧同阿武咧都有介紹過好多屋苑係喺我哋6大商圈嗰個位置嘅。咁而家講翻呢條龍海2路點解我哋今期要出龍海2路呢？因為龍海2路呢條主幹道佢係我哋成個大亞灣呢度最熱鬧最旺嘅，佢匯集咗我哋最大嘅商場 shopping mall 同埋我哋最好嘅醫療。以及我哋港人唔需要嘅學校咁商業方面呢，我哋萬達廣場，仲有益田假日廣場，以及我哋嘅吳悅廣場，全部都係位於我哋龍海2路呢條主幹道上面嘅。咁醫療方面呢，中山大學附屬惠雅醫院呢個呢係我哋大亞灣當地最好嘅準3甲級醫院嚟嘅。咁關於醫保方面咧，芳芳之前同阿武咧都有出過一集嘅，有興趣觀眾朋友可以睇翻。咁芳芳再講下我哋萬達係喺呢個位置嘅。咁我哋第一集睇嘅瑞禧園咧就位於萬達廣場前400米嘅一個位置。咁第二集咧，我哋嘉悅龍庭咧係位於大亞灣兒童公園嘅正前方嘅。咁第3集咧，我哋而家嚟到咗呢個朗斯綠園啦。朗斯綠園呢度樓下咧有個龍山、虎山，前面少少就到大亞灣兒童公園。去翻萬達廣場咧，會比嘉悅龍庭再多800米左右嘅。咁我哋下一集咧，而家先預告翻下一集咧，我哋準備會去朗斯前面嘅自在城，仲有我哋仲未介紹嘅泰豐木馬湖。咁我哋而家再講翻交通問題。如果港人朋友從香港過嚟嘅話咧，分別有3條線路嘅。咁第一條線路咧就係坐我哋愛心巴士新推出嚟嘅一條線路，從福田羅湖蓮塘出發，跟住13個8咧就可以嚟到我哋大亞灣嘅萬達廣場呢度，跟住再轉翻1程巴士咧就可以到我哋朗斯綠園呢度啦。
咁全場咧，如果你喺福田出嘅話咧，大概係1個鐘頭10分鐘；羅湖出係1個鐘頭。如果係蓮塘出咧，就更快啦，48分鐘就可以到我哋萬達廣場啦喎。咁第2條線路咧就係我哋深圳地鐵14號線啦，從我哋福田口岸出，跟住咧坐我哋到沙田嘅終點站，全程咧係1個鐘頭06分鐘嘅。到咗沙田站之後咧，你如果坐個的士翻嚟，大概係15分鐘到。車飛咧係唔超過20蚊嘅。咁再或者咧就係直接坐巴士啦，巴士就慢3分鐘左右，18分鐘就可以到我哋朗詩樂園呢度。咁第3條線路咧就係從香港西九龍出發啦。西九龍咧就1個鐘頭可以直達到我哋呢邊嘅惠陽站。咁惠陽站咧再轉翻巴士可以到我哋朗詩樂園門口嘅。咁芳芳而家講咗咁多啦，講1萬句，不如你過嚟現場睇一次。咁我哋而家喺你睇之前咧，先帶你去預告下我哋朗詩樂園嘅一個情況，轉頭見啦。好啦，咁我而家咧同阿武哥嚟到咗我哋朗詩樂園嘅大門口呢度，係咪好氣派呢？見唔見到門口種咗2棵西班牙進口嘅油橄欖？咁每一棵樹齡咧都超過咗500年嘅，你估下價值幾錢啦？芳芳話你知，1架波子，1棵樹，即係等於門口種咗2架波子。好啦，我哋介紹翻佢屋苑嘅情況先。咁現時我哋所企嘅呢個前庭廣場咧，佢係一個7字形嘅一個設計嚟嘅。咁門口呢個廣場有6000平方咁大嘅。咁我哋而家跟住鏡頭咧就去翻我哋朗詩樂園嘅一個內園。佢而家咧因為8座啱啱交樓，所以好喜慶，人鏈通行或者係拍卡嘅。咁一入嚟咧，我哋就見到中間呢個咧就係游泳池啦。咁游泳池前面咧仲有少少噴泉嘅水景嘅。呢個游泳池咧有600平方咁大嘅。咁前面呢度腳下咧就係佢個跑道啦，環形跑道，全長咧有680米咁長嘅。咁我哋再睇翻前面嗰度咧就係佢嗰個書吧啦，會客廳。右手邊咧就係以海盜船為主題嘅一個兒童樂園。咁我哋而家再介紹翻朗詩佢最大嘅亮點係咩呢？就係佢外牆首先佢係板樓嘅設計，1字形嘅，採光通風好。第2點咧就係佢嘅外牆咧全部採用呢個鎏儀玻璃，雙層隔音中空玻璃嚟嘅。隔熱防污染咁同埋咧，佢嗰個樓底咧會比人哋高嘅，佢係3.05米正常發展商咧都係2.9米左右嘅啫。咁我哋而家話不多説啦，我哋即刻同觀眾朋友一齊上去睇下我哋前面嗰個3座。俾翻個鏡頭睇下，幾靚啊！呢個外牆。好，我哋轉頭見啦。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同你洽談樓盤細節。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向太子方向行過去，約1分鐘嘅時間呢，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好啦，咁而家咧我同阿武哥上咗嚟我哋呢度3座嘅28層，呢個咧係97平方嘅雙龍普珠間隔。咁現時咧我哋位於呢個主露台呢度。咁我哋而家可以睇到咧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龍山，幾靚啊！直望呢個山景。咁樓下咧又可以望到我哋嘅內園位喎，游泳池同埋我哋會客廳書吧都可以睇到嘅。咁呢個露台咧長度咧係有6.7米嘅，咁闊度咧係有2米咁闊㗎。咁我哋而家咧跟住個鏡頭入嚟，帶觀眾朋友參觀下我哋呢個間隔先。咁首先呢度係入門位置，
嗱，呢個鋼質門幾靚仔啊！呢個智能密碼鎖咧，仲係有視像功能嘅。大部分發展商係智能密碼鎖，但係冇呢個視像功能嘅啊。咁我哋而家入嚟參觀下，呢度咧就係我哋廚房位啦，七字形嘅櫥櫃設計啊，咁同樣係明窗嘅啊。咁我哋再出嚟啊，呢度咧就到咗我哋餐廳位啦。咁個餐廳咧佢擺咗張4人台啊，峰哥覺得咧擺大啲6至8人台都係 OK 嘅啊。咁呢度有個甩位嘅。咁示範單位咧，佢係擺咗個雙門雪櫃嘅，啊，仲可以整多個置物櫃，個空間係 OK。咁呢個廳嘅開間咧係有3.8米咁闊嘅喎，97平方。個廳做到3.8米咁闊，都係比較難得嘅，因為大部分發展商咧都係3.5米或者係3.6米嘅客廳開間嘅，啊，幾舒適啊！啊，擺咗電視櫃、茶几同埋梳化，中間加埋咧大概仲有1.6米嘅空間可以走動到。咁我哋先睇下左手邊啊，呢度咧係我哋第一間睡房啦。咁睇落唔大，但係咧示範單位整得好好使啊！呢度整咗個訂製嘅榻榻米衣櫃喺上面啦。咁呢度擺床，呢度仲可以擺到一張工作台或者係梳妝台都 OK 啊。咁我哋再出嚟啊！呢度右手邊就係我哋公廁位啦，3段式乾濕分離，做咗鑽石面嘅一個趟門明窗。再過嚟呢度第2間睡房，呢間房咧係露台改嘅，送一半嘅積，但係到時候封窗咧需要業主自己另外再去整改翻。啊，佢做咗一個工作室，咁我哋都可以作為一個多功能房嚟使用嘅。咁我哋觀眾朋友應該有留意到啊，佢呢個係雙龍抱珠間隔，2間房喺左手邊，主人間喺對面嘅。咁呢個私隱性咧會更加好啲，即係夜晚咧你就算喺度打電話啊、打機啊，都唔會嘈住屋企人瞓覺嘅。啊，咁我哋再講翻，佢朗詩咧係升級咗呢個推拉門嘅，之前咧係3段嘅比較輕嘅門啊，但係呢個咧係重手啲嘅，同埋個質感咧都好咗好多。咁上面咧佢仲加咗一個風管機啊，全屋嘅風管機，即係冷氣都唔使買啦。啊，如果自己整咧，呢個至少都要幾皮嘢嘅。咁跟住鏡頭呢度咧就到咗我哋主人間啦。哇，個套廁仲大過公廁喎。嗱，同樣係鑽石面趟門明窗。咁呢度後面咧仲有個甩位嘅，嗱，我哋攝影師可以入嚟睇睇，呢度仲可以做到一個衣櫃位。咁再過嚟啊，咁呢個主人間咧擺咗呢度仲整到一個4門衣櫃，擺咗一張6尺床，可以3邊落床。咁如果有觀眾朋友想改個推拉門出去咧，都係可以嘅。咁同樣咧，呢間房係可以望到山景嘅喎，可以過嚟睇睇。嗱，你想像一下啦，你一瞓醒覺咧，你就可以望到呢個咁靚嘅呢個山景，全無遮擋。嗱，咁你估下呢個咁樣嘅單位要幾錢啦？芳芳話你知，呢個單位咧總銀碼係944000，咁首期咧係64000蚊就可以搞掂，月供咧係3700蚊就可以上會。嗱，咁有啲觀眾朋友可能會話啦，咁自家會唔會送啲咩俾我哋咧？有㗎，芳芳話你知啊，75寸 4K 超電視，仲有我哋嘅全能洗衣機，以及我哋雙門嘅雪櫃。啊，我哋下一集再見啦，啊唔係 ，sorry， 下一個單位見。睇完咗雙龍抱珠嘅97方，呢個咧係111嘅4房。嗱，跟住鏡頭過嚟，同樣3.8米嘅客廳開間，呢度出去咧就可以直望到我哋呢個山景啦，真係坐喺個廳度睇電視都可以直望個山景，幾靚啊！嗱，咁而家望出去咧，正前方呢條路嘅正前方，少少黃色加住白色嗰個位咧，就係萬達廣場啦。大概係3個紅綠燈就可以到呢度。咁呢個露台咧，長度有6.8米，闊度咧係有2米嘅。咁從呢度開始咧，佢呢度係傳送嘅。
因為佢佈建嗰陣時咧，呢度咧係一個設備層嚟嘅啊，但係實質交樓嗰陣時咧就係一個完整嘅一個露台，所以咧佢可以做到傳送。咁頭先咧，唔知觀眾朋友有冇留意到咧？我哋全屋嘅廊絲咧，佢全部都係呢啲落地玻璃嚟嘅。咁玻璃面越大咧，發展商嘅成本咧會越高嘅啊，所以好多發展商咧，佢為咗慳錢咧，都唔會整咁大嚿玻璃出嚟。嗱，咁我哋而家跟住鏡頭過嚟啊，帶觀眾朋友參觀下我哋呢個廚房位，U 字型嘅櫥櫃設計，明窗。咁呢度咧預留咗一個雙門雪櫃位，哇！芳芳覺得3門都夠啊，真係。再跟住鏡頭過嚟啊，呢個咧就比頭先多咗一間房，同埋個間隔上有啲分別。嗱，呢度右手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間睡房啊。呢間睡房咧係除咗主人間之外咧最大嘅一間睡房。咁呢個窗口咧同樣都係落地窗嚟嘅。全屋都送咗風管冷氣機。咁我哋而家睇翻對面呢度第二間睡房，呢間睡房都好四正，擺咗一張4尺床，跟住咧就三門衣櫃都 OK 啊，2個床頭櫃3邊落床。呢間房同樣都可以望到個山景喎，直頭龍山虎山2座山都睇到啊！嗱，咁再過嚟啊，呢度咧就係我哋公廁位啦。咁佢個洗手台喺出面咧，就算有客人過嚟上廁所，你喺度洗手啊，或者清潔啊，都唔會有影響嘅。嗱，3段式乾濕分離，方方對手差唔多伸直啊。再睇翻。呢一間房咧就係露台佈建嘅，送一半職，咁佢就整咗一個工作室咁樣嘅設計啦。咁到時候咧，我哋可以自己整翻有自己興趣嘅一啲設計咯。例如話棋牌室啊、瑜伽室啊、健身室啊都 OK 嘅。呢度就我哋主人間啦，哇超大啊！擺咗一張6尺床啊，同埋咧佢而家個窗台咧係升級咗嘅啊，而家抬高咗30 cm， 咁個光線更加好。呢間房同樣可以望到山景，超靚啊！芳芳好中意呢啲有景嘅樓，唔單止睇到呢個龍山，仲可以睇到前面個板張嶺啊！板張嶺有70萬平方咁大，有登山道啦，有露營基地啦，仲有2個湖泊嘅。咁我哋入嚟睇睇，呢度咧就到咗我哋套廁位啦！哇，個套廁咧直頭大過公廁啊，真係〜你估下呢個單位幾錢啦？芳芳話你知，總銀碼114萬，首期13萬，月供4200蚊就可以搞掂啦。嗱，咁而家咧我哋就同觀眾朋友總結下，我哋總共咧萬達商圈咧係影咗3集嘅。觀眾朋友，你中意邊個屋苑多啲咧？留言話俾芳芳聽啦。第一集瑞禧園，第2集嘉悦龍庭，呢度第3集朗絲綠園。嗱，咁芳芳而家再講下佢嘅優勢啊。首先第一樣咧，佢有景觀啊，樓下可以望到龍山、虎山2座山，有山景。咁第二點咧就係佢屋苑嘅質素相對比較高，因為佢全屋咧都係落地窗，並且係使用 Low-E 玻璃啊，雙層隔音中空玻璃，並且係防污染隔熱嘅啊。咁第3樣咧就要講翻佢係板樓設計啦，全灣區、全大亞灣啊，唔係大灣區啊，全大亞灣區唯一一個板樓設計嘅屋苑啊。板樓光線好、私隱好啊，因為睇唔到對家啊。咁再講翻第4點咧，就係佢呢個樓底比較高啲，同埋佢而家可以使用呢個低首期政策。咁之前有一段時間咧，港人朋友最少都要支付到20%以上嘅呢個首期先做到貸款嘅，但係佢而家咧就放寬咗個政策啦，首期6萬幾蚊就可以上會買到我哋嗰個97方。咁如果你唔介意個頂樓嘅話咧，佢仲有個93方，嗰個首期最低係3萬蚊就可以上會嘅啊。咁我哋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啊！如果有興趣觀眾朋友，快啲嚟聯絡我哋啦。我哋有提供免費專車接送，咁同埋咧全程售後都會跟到尾㗎。咁如果中意我同阿武哥嘅話咧，記得幫我哋點 like 喎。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我係芳芳同我哋攝影師武哥。
中央強調樓市要止跌回穩，平價置業時機有可能轉眼即逝。你有冇興趣跟我哋自家兄弟過到嚟大灣區呢邊睇樓呢？自家兄弟現時為客戶度身訂造專屬行程，無論喺口岸嘅預約接待，又或者喺香港呢邊直接出發，提供點到點嘅睇樓安排，帶你品嘗當地特色美食，盡責為你提供各個樓盤嘅資訊，睇樓全程無壓力，讓你可以輕輕鬆鬆選購心水單位。而由簽署認購書一刻，我哋嘅服務先係剛剛開始。無論係匯款、簽約、代辦手續，我哋都會為客戶提供貼心而全面嘅協助。後續我哋仲會提供自家兄弟嘅專屬管家服務，由買樓、收樓、驗樓到單位嘅軟裝精裝設計，以至係訂製家私服務，自家兄弟都能夠為你一一辦到。更有提供資訊豐富嘅網上平台，俾你自主了解各個樓盤嘅詳盡資訊。無論係市場熱話、獨家折扣、熱賣靚盤，我哋都第一時間通知你。我哋誠邀你跟我哋到灣區各個城市選購你嘅心水單位，專屬訂製路線考察可以天天出發。